各位同修，各位大德，我哋大家請睇《法說罪業應報教化地獄經》。今日咧嚟為你哋講呢部經啊。點解咧？我講呢部經咧，俾大家知道咧。呢部經嘅內容咧，裏邊咧，大部分咧係講我哋在一世間做過乜嘢因，第二日咧就愛受咩果報。所以呢部咧就講俾我哋聽，今生我哋所碰到嘅事情，順嘅境界又好，或者惡嘅境界又好，一切咧都係我哋咧前生所做落嚟嘅業，所以今生咧就一定愛受。但係如果你明白咗，你受起身嚟咧，你咧就會受到好歡喜，你咧就唔會埋怨貴天貴地、貴佛菩薩唔公平、冇保佑你。若果你明白咗，你咧就唔會埋怨點解我學佛都仲有咁樣嘅事情會發生在我哋嘅身上呢？好多人呢唔知道自己前世做過咩事情。今日講呢部經俾你聽呢，第二日你哋明白咗啦，你就知道啦，一切都係自己做。正所謂講自作自受，冇人可以代替。所以我哋嘅每個人啊，嚟呢個世間咧，都係嚟應報，就係你受報。所以我哋呢個身叫咩身？叫應報身。所受嘅果報，點解咁講咧？因為我哋前生所種落嚟嘅因啊，今生咧就嚟受果啦。咁樣受果之間咧，難免不了咧都會作業。作業咧就有好多種，有善嘅業，有惡嘅業，有無記嘅業。無記嘅業就講又唔係善又唔係惡，呢三種。所以我哋亦種咗咁嘅因，藏響我哋嘅大白色裏邊。但係經過咗一段時間，遇到緣嘅成熟咯，我哋咧就愛受翻我哋嘅果報，就受一果。所以而家我哋在喺世間係受緊果，變成因，因都變成果。所以佛教講萬法皆空，因果不空。道理咧就在呢度。咁點樣解釋俾大家明白咧？既然萬法都係空噶啦，點解因果唔空咧？我咧就簡單比喻俾大家明白。意思講，因就係代表一個種子。呢個種子種落個地下咯，經過一段時間，呢個種子會飆發芽，發芽會生咗一棵樹。咁佢生咗一棵樹，個因咧就唔見咗咯。生長咗一棵樹，樹就係果咯。樹上有果，就係因就變成果咗。
因唔見咗咯，有果出咯。咁咧佢結咗果咯，果就係因咯。咁樣將果食咗，果裏邊嗰粒種子就係因咯。咁啊果就冇咗咯，就有因啫咯。咁個因再種落地下，又再重複，就因又唔見咗咯。嗰棵樹就變成果咯。就講萬法皆空，因果不空。果會變成因，因會變成果，就循環嘅關係。所以我哋在一世間做過咗呢個因，藏喺我哋嘅意識裏邊，但係呢個因就會變成果。你搶緊果報嘅時候啦，果報之中你又食咗個果，享受咗果，果就變成因，因咧繼續又再做，又變成一果，因變成果，果變成因，就係循環關係，一路嚟咧都唔會滅。所以講萬法皆空，因果不空，道理就在呢度。我哋換咧就換個形象啫，換個形體。意思講，我哋食咗一新果嘅肉啦，新果肉就係受咗啦，你受用咗啊，受完咗個形體冇咗啦，呢啲新果嘅肉冇咗啦，就有種子嘅啫。咁啊，種子種咗落地下，種子又冇咗啦，就變咗棵樹咯，形象又變咯。就係講我哋世間人在世間一路投胎轉世，換個形體。今日做男人，啊聽日做女人，下一世就做女人，跟住做翻男人。形體一路變，但係個業色咧係冇變到，仲係邊個？仲係你嚟嘅。今生我哋死咗啦，冇咗，但係個業咧仲響你哋喎，仲係你嚟嘅，主人仲係你喎。咁啊，你來世啦，你投胎轉成啦，轉成另外一個形象出嚟啦，或者男又好，或者女又好。咁今生你受咗嘅男嘅女嘅果報啦，你今一生嘅果報受完咗，你又死咗咯，呢個身體又壞咗，冇咗啦，又死咗，所以又轉咯，可能轉成女嘅，又或者可能轉成男嘅，就一路循環咯。咁你喺六道裏邊一道一道咁循環咯，或者喺地獄，或者喺餓鬼，或者喺畜生，或者做人，或者上天。總之你未明白呢個道理之前呢，你就喺六道裏面轉嚟轉去，總之轉唔出，就因變成果，果變成因，一路轉。所以我哋就不定一路喺度受緊一啲罪業，受緊咁嘅果報，善有善報，惡有惡報。所以佛出世喺個世間，特別呢，就愛嚟教化我哋。就愛嚟講清楚俾我哋聽呢個事實嘅真理。咁我哋明白咗呢個事實嘅真理就過啦。咁我哋咧就冇懵懂懂、迷惑惑咧嚟過一生咯。所以我哋學佛係為乜嘢？就係佛咗去解決呢個問題，就係解決我哋多生多劫嘅問題。就係呢件大事，所以佛咧出世世間就嚟教我哋係乜嘢？覺悟。你覺悟咗啦，你明白咗啦，人生係為乜嘢而嚟？嚟咗呢個世間到底係為乜嘢事情？第日我哋走嘅時候啦，又係走去邊度？所以就嚟教我哋點樣嚟覺悟咯。你覺悟咗，恢復翻你嘅智慧德能，你本嚟具足咗嘅你嘅佛性，你恢復翻盡頭咗你啲功能咧，你就係佛。所以佛講啊，每個眾生本嚟係佛，正所謂埋咗，
俾啲妄想執着鎖埋咗我哋嘅自性，所以我哋即唔知道我哋到底係為乜嘢，在呢個世間嚟做人，到底係為咩事情？所以呢，關於到我哋嘅生死大事，出唔出到輪迴，成唔成佛，全部咧就係裏邊講得先清楚。所以今日我講嘅呢部經咩？全部講咩？講罪業。咁我哋在喺世間有冇作罪業？我同你講，梗有作罪業。問題你嘅罪業作到大或者細，深或者淺，你作嘅罪業大，你受嗰部時間咪長咯。有啲就一世還唔晒，兩世、三世、五世。罪業輕嘅一世就還完，或者幾年就還完，還完咗啦，你嘅惡報就受完咗。所以有啲人呢，我受嗰報受好多生，有啲人受嗰報就一世受晒，唔一定噶。咁樣嗰報裏邊有善嘅嗰報，有惡嘅嗰報，所以呢度咧就係好複雜嘅問題。點解好複雜？因為我哋世間有時做下善，有時做下惡啊。到底唔知善嘅多係惡嘅多啊？啊！你有冇講一生人好少講，從一出世就做善，做到去世，做到死咯，一生嘅壽命全部係善嘅，冇惡嘅，一啲惡都冇嘅，好難揾到咁樣嘅人，又好難揾到一生嘅咧，從一出世就開始做惡，做到死嗰日仲係做惡，又好難揾到咁樣。就係講一生人啊，大善嘅人少。一生人大惡嘅人又少，大部分咧就係一半一半，一半善一半惡，或者惡嘅多善嘅少，或者善嘅多惡嘅少。所以我哋有時做過嘅生活啊、事業啊，有時就好順利，有時就障礙，有時呢度人哋嚟陷害我哋，有時咧就有人嚟幫我哋。一切原因係咩？都係自己曾經做落嚟嘅。你曾經所做落嚟嘅業，今生咧你就愛受喎，唔係天加俾你，又唔係佛菩薩能夠幫你免咗，冇，種落嚟咗就你自己嘅承擔。所以佛講清楚俾你聽，自作自受，我哋做幾多，我哋就受幾多，冇得走。所以講我哋爭人哋嘅債就還幾多，你今生唔還就來世加利息一齊還，係冇得走嘅。你越早還就唔使還咁多利息，一樣嘅道理。所以因果道理就係好複雜。所以我哋人生每個人在一世間咧，就覺得好複雜。如果你學法明白呢個道理啊，你能夠睇空啊，睇透呢啲事情啊，一切都係假嘅。咁樣你就唔會起執着，你唔起執着，你就唔會傷心，你唔會掛礙，佢將來唔到你。但係往往我哋世間唔係啊，埋響裏邊，每一樣嘢都係我嘅，我嘅。所以你正有煩惱咯，正有業障。我哋用簡單嘅比喻啊，如果你明白咗，你睇個人生就好似睇一出戲，睇個電影啊。你個電影嘅大眼幕有乜嘢？一塊白布啫。咁個攝影機放出個燈光，射出嚟呢個眼幕嗰度，就睇到佢有顏色，有個公仔走嚟走去，走嚟走去，
哇！呢個奸噶，就要害呢個忠噶咯。呢個忠俾你打到半死啊！佢痛你跟住痛，佢傷心你跟住傷心。等解你睇到嗰個惡劇，你講嗰個惡係咁衰，咁樣嚟折磨人哋，咁樣嚟打人哋，咁殘忍，咁嚟害人哋，你又跟住傷心，跟住嚟親恨，想一跟就快死快啲死啊！等佢哋喊咪先，你又跟住喊。所以佛嘅眼光講，對住咗銀幕嚟喊，係咪天下間最蠢嘅人、最白痴嗰個人？所以你成日睇電視劇嘅時候，哎呦，人哋喊咪揸住手巾仔咁喊，同佢激動啊！咁睇到人哋仲有善嘅嚟咯，好嘅地方嚟，哇！你又拍心口，哇，歡喜咯，笑，高興咯。你又跟住嗰個眼幕嚟高興，唔通電視機裏邊或者眼幕裏邊有個公仔喺度走走戲咩？有個人喺裏邊做戲俾你睇咩？真嘅嗰個人喺度咩？就意思講電影咧眼幕裏邊全部都係假嘅形象，既然假嘅形象咯，你未必何其同佢緊張、傷心、憂慮、親恨，你何必同你咁樣？所以佛講呢啲咪傻人啦！人哋講做戲係戇嘅，睇戲都係傻嘅。如果你識睇戲係開智慧，呢啲假嘅，亦都唔係真嘅。戲係一塊布，一個攝影機打出嚟嘅公仔，有個顏色喺度走嚟走去喐嚟喐去，你就當住真嘅全部。如果你明白呢個道理呢，我哋而家生活在呢個世間啊，人同人在一齊，家庭妻子兒女啊，全部一齊，就好似而家我睇緊戲一樣。你使咩同你仔傷心？使咩同佢老公激氣？啊！而家人哋害你，你又使咩氣？使咩氣？報復。所以佛講啊，就因為我哋眾生迷響入邊嘅原理，你迷響裏邊，所以你就唔能夠出得嚟咯。你咪傷心咯，煩惱咯，就變成咗好多障礙你咯。話仔女將來我，先生將來我，老婆將來我，你咪起種種煩惱啊！呢啲講煩惱從邊度嚟？就係因為有個我執着呢個係我，你唔知道你呢個我係假嘅，唔係真嘅。哦，呢個我嘅仔，呢個我嘅財產，呢個我老婆，呢個我嘅車，我樣樣都係我嘅。咁呢一個冇咗你我，冇咗我仔唔見咗咯，你點啊？報馬單啊，報警察啦，去搵翻你個仔啦。你個車俾人偷咗，又去報啦，就係因為有個我喺度，我噶，你冇喐啊，我噶，就係因為咁樣咁辛苦啊。所以我哋生活在一世間唔明白，因為人生在世間短短幾十年嘅過程，所以就生到好辛苦。而家係講學佛咯，學佛嘅如果唔明白，你都唔能夠了脫生死，出唔到呢個三界，就係講出唔到呢個輪迴，繼續死咗又生，生咗又死，一路沉迷在呢個生死之間。換咗另外一個形體再換到今日今時仲未搞掂，未解決。所以我哋咧想去做翻個人咧，就已經等咗好耐，正做到一次人啦。既然做到人咯，又問到佛法咯，我哋咧就係好幸運噶啦，我哋好好嘅恭喜自己啦，得到人生啦，又問到正法咯。問到佛嘅真理嘅道理咯，我哋咧就應該我點樣去解決佢啦？我揾條路啊！既然大家咧都嚟咗佛教啊，都同佛有緣咗，都係宿世咧種下咗善根，正有今日嘅機緣，
如果你前生你唔種下呢個善根，你今生你唔會嚟聽經，今生你唔會嚟學佛。講俾你聽，如果今生正話開始嚟種，如果你唔識珍惜呢個機緣，你錯過咗，又累積到下一世，失去咗人生，又唔知等幾時先會得翻個人生，就非常之可惜。所以佛講人生難得，佛法難聞。今耳聞啦，唔向今生度，仲係等幾時先到呢？所以我得到人生係最尊貴嘅、最有價值嘅、最幸福嘅，先會得到人生。因為在人道咧，愛升上天就係在今生，愛落地獄都係在今生，愛成佛做菩薩都係在今生。所以人道咧就最重要，就係最好嘅機會。能唔能夠解決我哋多生多世嘅事，都係在人道。其他嘅道咧就艱難。你睇地獄就太苦，餓鬼都冇得食，畜生都恐懼等住俾人殺，冇定所。佢點修行？因為太痛苦咗啊！天上太安樂，就係識享天福，佢冇受苦。你諗我而家日子都唔知幾好過，你叫我修行，我即唔愛。所以在人道咧，一半一半，善嘅又有，惡嘅又有，就最好咯。所以唔上唔落咧，就人間最好。所以佛菩薩咧，點解一定要顯人身？點解佛菩薩嚟講愛成佛一定要在人道？所以人道成佛嘅機會咧大。人講比上不足，比下有餘。在呢段咁樣嘅時間咧，就最好學佛，最好修行，想成就了生死，都係在呢度人間。所以我哋咧而家投胎在到南部啊，咁啊南部嘅眾生咧就有佛法，其他嘅部就咧嘅人道啊就冇機會聞到佛法啊。東鶴神州冇佛法，南坦部洲就係我哋而家呢個地球呢個部位係屬於南部。人道有四部，我哋而家係南部，西部斯克鳥洲啊，北部北之魯洲冇佛法，只有人間福，享緊福。每個道人道嘅樣都唔一樣，壽命都唔一樣啊。第一個南東部東鶴神州人嘅壽命平均250歲，我哋南部咧平均就100歲，但係而家唔止咯，少咗，平均就60歲、70歲死咯，唔會超過100歲，係咁樣平均啊，人嘅壽命啊。佛經講100年咁一歲，而家我哋從釋迦牟尼佛嘅時候係100歲，嗰陣時就叫做五濁惡世咗。釋迦牟尼佛嘅時代就已經叫做五濁惡世啦，係好惡劣嘅世界。咁而家釋迦離開咗我哋3000幾年，惡到仲犀利咯，已經進入咗惡界、惡道世界。所以佛講係惡世界、惡眾生、惡知見、惡煩惱。佛講嘅啊，你有認咯，你唔好當善嘅嚟辦咯，係惡嚟辦咯。所以講斯克鳥洲壽命500歲啊，北之魯洲差唔多1000歲，人間壽命1000歲。所以講每一度嘅東南西北嘅人嘅壽命都唔一樣，嗰部都唔一樣，壽命唔一樣，嗰部唔一樣。所以嗰啲咧即係享人福，佢唔好似我哋呢度。我哋呢度嘅人道咧就一半一半，
你睇佢哋呢度啊，有家庭啊，佢哋印度有家庭啊，有兒女啊，但係嗰啲兒女點樣？就經常記載咧，唔使養噶，你知啊？佢哋男女嘅生個細路哥啊，掉喺路邊噶啦，唔使理噶啦，掉喺路邊係自己養大噶啦，自然養大噶。你哋啲生出嚟再慢慢抱住噶。哦，驚佢病死，驚佢餓噶，冇得食噶，佢嗰啲唔使噶，嗰啲有福報啊！每一種嘅東南西北嘅人嘅面相都唔一樣噶。聽過有4方面嘅，我哋咧就三角形嘅，有啲半月亮嘅，有啲圓嘅。所以每一度嘅人度嘅命嘅相貌都唔一樣。所以我哋而家南部係三角形嘅，大家嘅面相全部係尖嘅，三角形嘅。所以有4方嘅，有半月亮嘅，有啲圓嘅。所以每一度嘅人度都唔一樣。而家講人度，所以我最好就係我哋呢一度，因為佢嗰度東南西北即係南部有佛法，嗰3個冇佛法，因為佛菩薩係都冇用，佢哋都唔聽，佢哋就識享人福。咁人道都唔收啊，天更加唔使講啦。天上福報比人間嘅福報仲大啦。所以邊度愛修行？所以佛菩薩嚟呢個世間應法，就嚟呢個人道南部嚟講經說法，教我哋。所以我哋咧就知道佛說講俾我哋聽罪業。咁我哋唔可以講好噶啦，就講惡噶啦。罪業咧就係惡嘅。我哋做過好多罪業。有啲今生做，有啲前生做，有啲無量世之前做咗落嚟，今生就係受啦。所以照地藏經嚟講啦，罪業係點樣嚟嘅？地藏經呢有一段經文咁講啊：如是等閻浮提眾生，身口意業20界果，百千報應。經出列說。如是等閻浮提眾生業感差別，就係講咧，呢個就係講我哋眾生嘅業感嘅差別，就係我哋呢個世間嘅眾生啊。總結咧標本嚟講咧，係講做惡業嘅人啊。於是所指嘅上邊所講嘅做種種惡業嘅眾生。就係咧身口意業，我哋身口意所作嘅業，身作咩？殺盜淫，口咧做咩？惡口妄語量石奇異，意做咩？貪嗔癡。佛總歸納裏面就叫十惡業。相反嚟講，唔做就叫十善業。總之兩個都係業。咁惡嘅習氣所引發出嚟，就會做惡嘅果報；善嘅習氣所引發出嚟，就會做善嘅果。做善嘅因，你就結善嘅果。就必定嘅道理，但係離唔開呢個身口業。所以身口意嘅業咧，能做業嘅因，於是咧就能夠生將來種種嘅果報嘅種子。所惡嘅習氣咧就結果啦。所以即是以講以身口意為業因啦，以做種種嘅惡嘅習氣。所以我哋第一就感到惡嘅果報。呢度係必定嘅道理，所以我哋今生在身口意之中咧，我哋所做嘅係善係惡，就演發出嚟嘅今生。
所以我哋今生所受嘅就係喺呢度啦，唔可以怪人哋嘅，唔係邊個加俾你嘅，一切都係你做落嚟嘅。點解會咁樣？佛經就記着一念無明，無明就係唔明白啊，唔知道啊，咁你自己做過乜嘢，你唔明白，就係講佛講乜嘢應該做，乜嘢事情唔應該做，你無明，無明咧就唔識做，就亂咁做，一時做惡，一時做善。我哋講咩叫惡嘅習氣？比如講我哋嘅心中啊，有惡嘅習氣從裏邊。讓我簡單比如講，人在世間，世間就有兩種，男嘅女嘅。我哋已經有咗呢個惡嘅習氣，有咩？貪愛，男貪女色，女貪男色。咁你有呢個習氣喺度啊？我見到女仔靚啊，我中意，影發你啦。呢個習氣影發你，你愛去行呢個事情啦。咁啊，女嘅見到個男仔，哇！呢個男仔靚，我好靚仔，你嘅習氣就影發出嚟，哇！我係追氣，冇咗佢唔得，愛生愛死。到時玩咗翻嚟啦，又唔甘面咯。點知玩錯又嬲，變咗親恨，得到咗又驚嘅失氣，唔好咧又想去掉，所以人在咗世間就好矛盾。後生時唔識之後睇到咩？呢個靚，我追翻嚟做老婆。呢個我係嫁嘅，冇嘅我唔得，唔嫁我死梗。又係你自己揀噶嘛？你自己習氣嘛？因為你前身咧。就有咗呢個業嘅因嘅種子喺裏邊咗嘛，所以你今生業嘅因種子已經種咗落，你同期已經種咗落去咗嘅。你知啊，兩個人今生遇到呢個緣咯，遇到呢個緣點樣？你睇到佢就好靚噶，咁啊第三者同佢冇意義，冇呢個業因啊，講咁醜嘅啲草做老婆，但係你眼睇到唔係，好靚喎。人哋講唔靚喎，好似豬八怪咁樣，你都講靚喎。點解要咁？因為你嘅業因啊，你嘅習氣嘅種子啊，已經種落去咗大白色嘛。所以你今生碰到佢啊，只有你眼裏邊睇到係靚。所以古人講啊，情人眼裏出西施啊，只有你見嘅係靚。好似啊，你見到呢個種族。你講，比如講你講下簡單講，你娶個機靈人，你做老婆，人哋講黑蒙蒙，靚咩？你嘅眼裏係靚嘅，咁第三者，哎呀送俾我都唔會娶個黑嘅，好嚿火炭咁樣，一樣嘅道理啊，業因嘅原理啊。所以你講我係揾白嘅，咁啊黑嘅講。揾個白嘅邊好睇，我都係揾翻個黑嘅。咁各人嘅業因唔同嘛，所以你嘅眼所睇到嘅只有好，你認為只有好，你冇諗到佢唔好。所以我哋大家搶一齊啊，都係個業因嘅關係，你知唔知道？所以就影發你會作業，做咩？有時善，有時惡。就係講我哋嘅種子已經種下咗落嚟噶啦，今生就已經係受咗噶啦。所以今日我哋碰到嘅罪業係點？我哋都係習氣，所以惡嘅習氣咧，引發你起咧貪嗔痴，做種種惡嘅業，但係咩？我唔會受苦嘅果報，係愛你噶。所以我哋嘅心態裏邊啊，係咪一路保持善良？你一路保持善良慈悲，咁你所種落嚟嘅全部都係善嘅因。但係你碰到善嘅緣咯，嗰個對你點樣？人呢就冇講好唔好嘅，係我哋嘅業因啊，有好唔好？如果你種落嘅全部善嘅因，咁明明呢個惡人啊，
惡人會對你點樣？佢對你係善噶嘛？你同你係善嘅因嘛？如果你仲係惡嘅因，你見到惡人，哎呦，你一路傷害我，你一路打我，一路害我，唔係嗰個人會害你，係你而家受緊你嘅惡嘅果報。我哋種下惡嘅果報，而家我係受。你睇，我哋如果以人啊，大家喺一齊，點解你哋兩夫妻喺一齊咁好？第三個出嚟咧，就變成唔好，就變成仇家。因為你哋兩夫妻係善嘅因，跟住就恩恩愛愛啦。咁第三者出嚟係惡嘅因嘛？誒，你又搶我老婆喎，你又搶我老公喎，咁你就打咯，我鬥咯。咁樣如果係唔係你哋兩個人有關係，或者係第三個有關係？一切都冇關係，係我哋自己本身嘅業因，業嘅因所藏喺度，或者善，或者惡。如果你明白呢個道理，所結嘅果全部都係我哋自己整翻嚟嘅。你怪得天我，怪得地我，怪得神明我，怪得佛菩薩我，絕對就唔會去怪佢咯。所以呢度講啊，因此咧就會結成將來嘅苦嘅果報。所以因為身口意三做種種嘅惡因，因咧就能夠感果，所以做嘅就係好廣闊，所感到嘅就好多。所以我講百千嘅報應啊，都講唔盡啦。所以一個罪業嘅眾生所作嘅罪業咧，好似恒河沙咁多嘅數目啊，好難計得晒。所以今日咧大概講多少？所以我哋呢個世界眾生咧，剛強難化，業所感，我哋嘅品性根基係千差萬別，個個都唔一樣。所以地藏菩薩就應機嚟教化我哋咯，所以就必須要以百千方便咧善口法子咧嚟教我哋。所以惡嘅習氣結嘅果者咧，就以彌勒菩薩文經啊，所以準彌勒文經有三種，一就果報果生地獄等啦，第二咧就習氣嘅果出生在人中。就依實生有短命嘅果報啊，有實生嘅。你依實生嚟講，你咧就有短命嘅果；你以邪見，你咧就有痴心嘅增長，就以痴心嘅增長。第三種增果就依彼十種不善嘅業道，一切嘅外物冇有氣勢啊，百千嘅報應者啊，所以彌勒菩薩咧就有講，我哋嘅業因啊，就惡嘅習氣結嘅果有三種啊。咁準表婆世界經裏邊講啊，眾生作業啊有四種報，一就言報，今生造業，今生受。譬如講啊，今生我哋做嘅業，今生我哋自己受啊。第二種就生報，就今生做嘅業，第二生就嚟正嚟受報啊，就到第世啦。你後生咧，你正嚟受。第三種就後報，今生造業或者第三、第三生以正嚟受，或者第四世、第十世正受。第四種咧就無報。無報就無記業等啦，意思講我哋做嘅業咧，唔善又唔惡，你咧就冇報啊。所以講冇報咧就有四種，一咧就講時定報不定，就係講一時咧就係講以嗰三時啊就決定咧就唔改嘅，有業可以轉，所以講嘅報咧唔一定啊。有時我哋嘅報應咧唔一定啦，係時間未到嘅啫。所以無記業咧就咁講啦。第二一報定時不定，由於業力定咧，報唔可以改。現時咧有可轉嘅，就係講時唔定，就有時間唔定，有時嚟得早，有時嚟得遲。
所以呢啲業咧唔一定啦。三時就報具定，就意思講業定咗啦，時都已經定咗啦，即係四時就報唔定啦。有啲業咧唔決定，所以你時嘅報咧都唔決定。所以講咧，無記業裏邊有4種嘅階段，有啲定咗時，有啲未定時，有啲可以改，有啲唔可以改。就係講咧點樣改？業力就係我受嗰部業力，我點樣改？就有緣力，緣力可以改業力。我哋而家做咗嘅惡業就係定咗啦，但係我哋愛受嗰部有咁業力。如果你學佛啦，你有大慈悲心，有懺悔心，有平等心，你有願力嘅心，你嘅願力好強，就能夠轉呢個業力。如果你業力強，你願力少，你咧就受惡嘅果報。所以佛講業可以改冇？可以，只有咩願力。所以我哋有發願，願力好強，你至能夠轉得去。所以業力咧神通頂唔過，只有願力可以轉。所以佛教教我哋一定要發願，發大願咧就能夠轉啦，轉你呢個果報啊！所以我哋咧我知道，我哋咧我知道一個世間啊嘅人咧，照我《妖婆世界經》裏邊咁講，若果人誤解如是嘅業緣咧，無量世中啊流轉生死啊，何以故？不解如是嘅業因緣者咧，雖生到非想非想處啊，壽命100萬嘅劫咧，福盡咗啦，仲係一樣去墮落三惡道故。所以我哋咧，我知道啊，我哋啊做過嘅咩業，你都係愛受。所以講你愛受呢個果報，無論經過幾耐啊，你都係仲係愛受。就算俾你生上天上啊，第日福報享盡咗，你一樣墮落三惡道，因為你未受，因為呢個業因撞響你嘅業識裏邊，唔會變嘅。所以講你就知道啊。咁樣咧，在舊集比喻經裏邊咧都咁講，有一個咁樣嘅事情。舊陣時咧，好耐之前有6個人做判，一齊墮落地獄中，響一個鑊頭，一個大鑊裏邊啦，煮緊，大家講出自己嘅本嚟嘅罪，所以第一個人就講沙，第二個人就講那，第三個人就講特達啊，第四個人就講色，第5個人講孤，第6個人講陀羅。佛見到啊，咁樣嘅6個人講，每一個人講一種氣嘅罪話，你講唔出就講咗一隻字嘅啫，佢就做咗咁多嘅事情。所以我見到笑啊，咁我見你就問佛咯，佛啊，點解你笑？就講啊，有6個人咧做判，一齊咧墮落地獄咧，共同在一個火燒嘅大鑊裏邊啊，受緊苦。咁各自啊想講出自己嘅本罪，因為嗰啲熱湯啊一路喺度滾啊，唔能夠再講話，所以各自啊只能夠講一句話，講咗一個字啫，一個字就沉落去咯，就死咯。所以我哋嗰啲好似一大係有十滾水啊嘅湯啊，煲到滾啊，嗰隻罪人咧喺入邊，大家想講出自己犯嘅罪業，我點講出嚟嘅業因啊？但係講唔到，即係講到一個字。所以佛就講，一個人就係講沙者，就世間有60億萬歲，響呢個地獄裏邊中為一日，何時當正能夠結束咧？所以講起就講咁樣原理，就係沙嘅意思啊。第二個人講
那就無有期，佢都唔知道幾時正能夠得到脫離。佢講呢個字嘅意思啊，佢講我60億萬歲，我正能夠出嚟，幾時正能夠出到呢？第二講啦就講我都唔知幾時出得到嚟啊，無有期啊。第三就講特啊，就特呢個字啊，就係講咩？我哋處處當用自身為，於是唔能夠自制自己嘅意，搶五家分嚟供養三尊，而貪無足，今悔何益呢？佢後悔啊！意思講佢咧每一次啊，求咗為咗生活，於是咧唔能夠自己自制自己嘅意啊，咁樣咧就搶五家嘅人嘅嘢嚟供養三尊，供養三寶啊！而此啊貪得無厭啊，唔能夠滿足，所以今日啊墮落到地獄咯，啊後悔，所以講出嚟嘅原因。第四個就講失，就講起求生活啦，而唔自成啊！我嘅財產呢係屬於他人嘅，成為我今日得到嘅苦痛。第五個人講孤者，邊個能夠當保我從地獄出？我從今以後就唔好再犯呢個禁戒，就話禁恥嘅嘢，得生到天上嘅樂者啊！第五個係講佢愛希望人哋保佢出嚟，佢講出嚟嘅孤。第六個人講陀羅。所以第六個人講陀羅，或者係講以事嘅上頭本身不為心計，比喻啊就好似呢輛車咧失咗道啦，入咗斜道，咁啊車輪啊嘅車心啊全部斷咗，咁你點樣再行呢？無所及也。意思講佢作咗個罪業啊，就係從你心噶咯，心邪咗，行錯路，就有輛車正路唔行，行出去斜路，跌落去坑渠啦，跌落去唔行得，車輪就塞住啦，車心又斷咗啦，唔行得咗咯。咁有咩作用？總之六個人講嘅全部都後悔，而家係落咗呢個地獄裏邊，俾個水滾住燒自己，係講出你嘅原理。所以佛說話呢啲全部都愚痴，唔知道自己做過乜嘢，點樣出地獄？出唔到啊！所以個罪業咧，大家我知道啊，我知道自己做過咩罪業，今生我哋受，所以我哋受咗果報。所以我哋講啊，在十法界裏邊咧，四聖六分嚟講，所指嘅眾生嘅業感咧，總係偏在呢個十法界裏邊。特別咧就係講六道，就係六道嗰方面咧，三善咧有苦樂嘅相間，三惡道咧只有咩？即係循苦，就係循係苦嘅，一啲樂都冇。而在三惡道中咧，餓鬼畜生嘅苦咧就比較輕微啲，咁地獄嘅苦咧就最為苦到激烈啦，尤其係八寒八熱啊，就最重。所以我哋咧，我知道啊，最苦之時咧，我講唔晒啊，八千歲中啊，都講唔盡啦。所以我哋咧，我知道罪業，我哋每個人在世間作嘅罪業咧唔一樣，所以今生我受嘅果報都唔一樣。所以我哋知道咩叫罪業。陽間咧有人負恩背義嘅人，就係講我哋世間啦，有忘恩負義嘅人，
地府咧就冇有唔償還嘅債。我哋一班人咧，只係知道自己今生嘅債務咧好重，唔知道來生嘅債咧仲更加重。大家都講今生孭咗一大堆債，都唔知幾時先還得晒，就知道今生所以你嘅忘恩負義啊！你第日爭咗人哋嘅債啊，你還唔還？你唔還啊，來世你還啊，仲更加重。我哋簡單講啊，平常時咧，如果我哋欠人哋嘅債，睇到債主咧企喺門口嗰度嚟攞債，我哋尚且咧唔敢翻屋企逃避啊，而且仲會記恨在呢個債主啊，點解咁討厭嚟到我屋企嚟同我攞債？就係話呢度你只係知道今生生活咧貧窮累贅咧所指嘅債啫。如果你來世你嘅債嘅業咧就好似山咁高堆到，咁我點樣做咧？所以債主咧就直接咧就會投胎入到你屋企嚟做你嘅仔女。而姑且唔嚟做仔女，佢要攞到你前生嘅債所以講咧，佢咧就嚟投胎做你屋企咯，響你屋企瞓住嗰張床咯，瞓喺你嘅床咯。欠債嘅夫婦咧，兩個人咧，再日日咧百般咁樣去珍惜佢咯，嚟壞佢咯，嚟養佢咯，嚟抱佢咯，再探佢咯，冷熱再寵愛佢再錫佢等到年紀大咗咯，正知道我個愛仔最錫咧，變成不孝嘅討債嘅仔咯，將你屋企嘅財產咧全部使到盡，用到盡，拎嚟飲食玩樂用到晒，唔留一針一草。到呢個時候佢嘅父母諗翻大半世辛辛苦苦做翻嚟嘅錢財原來咧係借本求利所以借本嚟求利息，枉為他人嚟做牛馬。我講簡單俾你聽，你嘅兒女咧10個咧有10個咧佔一半以上咧嚟做你嘅債主。如果你嘅兒女冇爭你嘅債咧，佢就唔嚟。我講俾你聽老法師講六親本嚟做眷屬，無非係報恩報怨、攞債還債4種緣我簡單講俾你聽，本嚟你爭人哋嘅債咧，人哋最多響門口喂，好還錢咯你點咯？走病好啦，走去病你病得一時啫好，我今日嚟攞你唔俾，冇相干，下一次啦，再換一面咯我投胎做你嘅仔咯變咗個仔，你就抱住我嘅寶貝嚟嘅，我係寶貝嚟嘅，咁心甘情願你唔錫氣，你會俾氣當時我嚟喂，你好俾咯，嗰陣時你俾咪好咯，你唔愛嘛，唔愛咪加上轉咯，轉呢一個面目做你嘅仔咯，你就諗住你睇醫生愛俾錢，讀書愛俾錢，有啲仲蠢埋啲儲埋老婆俾佢添，越爭越重你睇而家10個仔女唔係債咩？以前我哋嗰代咧就可能冇咁多債，攞得好少。你睇而家呢代，你睇你而家呢代嘅你嘅骨肉係咩？再上再落讀書唔係數嚟嘅咩？車腳嚟嘅啫你請好嘅先生嚟教嘅補習，唔係錢嘅咩？以前我讀書邊度補習嘅？
你而家讀完書又一筆費用，朝頭早再翻學，下晝再放學，放完學又補習，全部唔係費用啊！等又按買呢個電腦，又按買呢啲買呢啲，唔係債啊！全部都係你爭你嘅仔嘅債，所以我哋諗住個債子就好開心，淨個死鋪俾人睇，佢入咗嚟啊，瞓喺個床嗰度咯。如果一唔變咁樣，你會暈到咁開心嘛？咁心甘情願還嘛？養到大咯先知，原來呢個敗家仔嚟嘅。咁唔孝順，咁唔聽話嘅，你後悔咩嘢？還啊，還晒咗咯，佢咪走啦。佢會走嘅，佢會死嘅，佢唔見咗嘅。我講攞夠咗就走啦，攞唔夠，佢咧就攞到夠。呢啲係講係攞債啲，有啲係無財害命咯。未講俾你聽咯，有啲無財害命咯。如果你前身咧係又呃過佢嘅錢財，爭過佢嘅，你呃嘅錢咯，佢就攞完錢。如果你前身你仲害過佢死啊，咁佢害啊下一世攞完錢財咗嘅債，呢筆數清咗啦，我咧繼續就攞埋你嘅命。你哋今生咧俾你兒女呃晒你嘅錢，俾你兒女咧殺死嘅就係無財害命。你前生無財害死你嘅仔，呢個係你嘅債子嚟噶。今生佢一樣無財害命到翻嚟，唔好怪人哋，怪自己。所以講你識睇破咗眼前啊，你嘅身邊嘅骨肉啊，但係命人咧一點破咗，你就知道啊，前後左右無非都係攞債之人。你嘅親戚朋友、妻子兒女，全部都係等住攞你嘅債。我哋講唔親就攞唔到債，越親你就越容易俾佢。同你講，你小心啲翻去睇清楚你。如果你兒女喺度嘈你，你就講，唉，呢隻債子冇辦法愛還。如果你先生嚟整你愛攞，你都愛還。但係你就講啦，我識得你嘅債子，我還你，我就還你，咁我咪開心咯。所以講嚟講，親戚朋友就係咁咯。在理上嚟講係咁咯，真相係咁樣嘛。但係事上嚟講咧，我哋啊歡喜接受嘅姻緣嘅安排。如果唔係好嘅姻緣咧，我哋應該以恭敬心、懺悔心、包容心嚟消除過去世唔好嘅惡言，轉惡言咧為善言。最好就共同修行、念佛行善，能夠借持如此嘅縮細嘅債咧，就可以轉咯。所以可以轉咗咧，你咧就走得啦。所以你屋企嘅身邊咧，除非你好有福報，你生到係報恩嘅。如果唔係，全部你攞債，攞債小事啊，冇攞你嘅命，你仲好幸運啦。如果又攞埋債，又攞埋命，你都冇辦法去俾所以講佢今生爭人哋債，你就快快還咯。你唔還下世就變成個仔俾你諗住嚟還咯。嗰陣時咧你就唔好喊咯。呢啲道理咧仲有好多，未講晒俾你聽咯。正係因為時間嘅關係咧，我留下一次再講俾你聽。